大家好，我係聰明的培根我。今次咧，我哋要玩嘅就係呢個要錢花嘅遊戲。好彩我上一年咧就已經花咗1000個錢去買咗呢個24000個 Roblox 幣嘅，所以我先買到呢個。但係其實我有60幾 Roblox 要買咗呢個，所以我而家免費。我依家玩，首先離開先。好啊，咁呢個就係呢個遊戲啦。佢咧更新咗一個，想我用住呢個先。首先就係咧起個地圖就係咁啫，所以都唔使理嘅。有玩過呢隻遊戲嘅人都已經知道，我已經起咗呢個遊戲，玩咗呢個遊戲好多個月喎。其實以前唔係咁，以前係我係重拆，然之後重建呢個城市，然之後重建就咁樣。好，依家就開始。各位，你知唔知點解我可以喺呢度，但係做唔可以啊？就係因為我喺呢度，然之後撳咗 Q，你就可以鎖定喺呢個高。我唔會起錯咗個屋頂啊？OK，佢呢個貨櫃站同山呢一度未起咯。OK，我而家唔使6時4分都可以起嘅。首先屋頂唔係好好，方塊之後將呢個站名，喂，你知唔知道咧？我要寫站名，我會去瀏覽器，之後 NPL 俾什名？你知唔知我哋叫咩名？就梗係沙田。我等一陣先。東鐵線呢度上水大學。我而家要揾沙田，係OK，揾到沙田。
OK，之後再入翻咗呢個 Roblox。OK， 名稱沙田，名稱沙田。你唔好話我點樣，就係呢度咧，呢個又有寫沙田。係到呢記得幫我 like and subscribe。OK， 咁又完咗。呢度有個讚，呢度起個讚，等起讚。我一停止咗呢架車繼續服務，然之後即刻天光。係耶穌。OK。然之後緊要刪除一段路。OK。我想整啲氣氛喎。有，你喺呢度起個站，但係要橋站定係普通？橋站係首先起塊草地，我都喺度冇起過現代橋，老實講。呢個起座山先，唉，咁麻煩嘅。OK， 呢個燈塔唔使放啦，然之後再要放192 ，OK。我而家有85264蚊。OK， 而家就可以繼續。我而家What the heck？ OK， 但係我要重新翻過去。呢個音樂好適合我，咩唔知 ？OK， 然之後車現代橋，你都知現代橋係咩樣？得，現代橋483 ，OK， 483最適合我嘅名稱站。我起唔到比較平。不如我哋起一個，你咪住先，根本就唔使擴大呢個大細。我係咪傻咗得滯？仲刪咗佢，然之後
之後呢個再上多一層。OK， 幸運，愛。OK。OK， 兩個讚應該有 OK， 但應該唔係 OK， 因為唯一個線係唯一個兩個讚，或者佢係旅遊景點，或者佢係旅遊景點先至兩。發現一個奇怪事，呢個唔係要課金嘅咩？呢個玩具城，但係呢個OK， 我而家完成咗咁樣啦。好啦，咁樣做 OK 啦。都要接受啊，好友。04想加入我好友，為什麼？可唔可以睇嗰條友咧？佢買咗一個燈喎，呢個咩能燈？呢個能燈通行證。OK， 我見佢想加我好友嗰個人，佢隔離咗邊？佢唔係想加我。呢個屋耳，呢隻屋耳啱呢隻貓想加好友。咁話成了朋友，好好，我成為咗佢朋友。點解要成為咗朋友？同埋呢個黃金呢個嘢啊，我喺2024年買咗個1700個 Roblox 幣嘅，買翻嚟嘅，聽話好稀有。因為我上次都遇過有個人。佢都有依個嘢，好啦，呢隻遊戲就係咁講啦，所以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 啦，同埋 follow 呢個影片啦，咁俾你啲 friend 睇啦，咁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